真嘅喎。只要靠他手。係咁搞嘢得㗎啦，你埋單㗎。呢個頭想放埋奶嗰時咪熟嘅咧？應該熟嘅，唯有試下佢咯。冇嘢點就係當佢冇唔齊係嘛？食真啲咩都。都係埋單㗎嘛。想豬肉片喎，即刻煎。有啊！多謝晒大家，咁我哋呢度都係做啲屋企嘅嘢啦，家常便飯，大家啱唔啱食啊？啱食啊！今次我喂，好，多謝晒。睇下咩戲啊？收唔收卡？唔好意思，我哋今日唔收卡。咁現金唔好意思，我哋今日都唔收現金。啊，唔係要我哋洗碗啊嘛？咁又唔係，你攞個電話出嚟先。我哋今日咧就比較特別嘅，你攞個電話出嚟，然之後打俾你屋企嘅至親，同佢講一句好重要嘅説話，咁就可以埋單㗎啦。哦，咁啊，哦，好。喂，老豆啊，冇啊，啱啱同班朋友食完飯啫嘛。我咁諗起你，咪打個電話俾你咯。冇啊，咁差唔多翻去噶啦。咁嗰度嚟講，都有句嘢想同你講翻，都好多謝你咁多年對我嘅教育，爸爸，我愛你。唔講咁多啦，好啦，係咁啦，拜拜。